今日我哋要睇嘅係一個珠海最靚最 OK 一個海景房，情侶灣1號。單止呢個海景嘅價值就2000萬啦。呢個景左手邊就可以直接睇到港珠澳大橋，同埋前邊嘅人工島，同埋對面嘅澳門、珠海拱北市區，全部睇晒。呢個景觀真係真正係一線海景。嗱，下邊咪珠海情侶路咯，呢度行上去咧就可以做嗰個漁女嗰度噶啦。九洲港坐船都係行路都係幾分鐘噶咋，呢度係非常之方便嘅。翻我哋嘅格局啦，呢個係我哋嘅陽台嘅位置，南北通嘅，呢個唔使講，南北通，朝向絕對係一流嘅，南北通。呢個係300幾方嘅，呢個係一個交流標準嚟嘅。你所睇到嘅全部都係膠標嚟嘅，加埋中央空調啦，呢啲地板啦，全部都係用啲進口嚟高訂嘅一個裝修嚟嘅。呢係餐廳嘅位置，呢個副陽台呢度呢，就可以睇到我哋成個珠海吉大金融中心嘅一個景噶啦，同埋九洲港，即係坐船就喺下邊嗰度，好方便。睇翻我哋廚房嘅位置咯，呢啲櫃都係一個膠標嚟嘅。呢個係一個好大一個冰箱嚟嘅，定製嘅，都係一個膠標嚟嘅，好大一個冰箱定製嘅。呢度就係我哋廚房嘅位置啦。廚房嘅位置過嚟呢邊呢，係一個保姆一個地方嚟嘅，保姆啲工作地方、洗衣房，同埋呢個有個保姆嘅專用電梯可以落去嘅。呢度就係保姆一個休息區嘅，同埋洗手間。呢啲你所睇到嘅全部都係個膠標嚟嘅，高定嘅膠標嚟嘅，加埋呢個入戶呢個子母門呢個西門子呢個鎖，全部都係一個膠標嚟嘅，超大，獨梯獨戶喺呢度。跟住睇下我哋嘅休息區，休息區呢度呢係有個好大個櫃嘅地方，可以擺啲酒櫃啊嗰啲。呢個係第一個套間嚟嘅，要穿入去。衣帽間有個超大嘅一個沖涼房，乾濕分離，同埋一個大浴缸，同埋一個180度嘅一個轉彎。主人房呢個超大，主人房呢邊飄窗睇出去景都係超正，睇晒轉角飄窗，超靚一個景。呢個書房或者係兒童房都係非常之大嘅，你所睇到全部都係一個膠標嚟嘅。呢個就係工位啦，獨立嘅洗漱台，加埋呢個都係乾濕分離一個洗手間嚟嘅。呢個都係一個套間，都唔細嘅，呢個都係有一個獨立嘅衣帽間嚟嘅。呢個都係一個套間，一個係3個套間，4個洗手間，超大。呢個房間咧就睇吉大嘅城市景啦，同埋九洲港都咪海景都係有，嚟到咁前面嘅啫，呢個海景。呢個情侶灣1號，依家真係打折噶啦，之前要2000幾萬，依家1000多萬就可以買到噶啦，依家係完全降價噶。仲有揾我阿西可以。最高回佣90%，有興趣嘅話，屈聲我，同埋留低你嘅聯繫方式，嚟你哋現場嚟睇睇。